喂，hello 各位同學啊，咁啊嗱，繼續翻嚟第三節嘅時間啦。咁我今集咧就講一講呢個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 啊，所謂呢個收入與支出嘅表咧，究竟點睇點用，有咩着數關我哋事，好唔好啊？嚇，咁啊嗱，即刻嚟之前咧，咁啊同大家分享翻嗰個畫面啦，好唔好？咁啊嗱，睇一睇翻咧，呢一個咧就係騰訊嘅呢個綜合收益表嚇，咁叫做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，呢個係騰訊啊，咁啊。哇！一望落去咧，你見到有好多數字係咪頭暈埋啊？咁嗱，其實唔使擔心啊，真係啊，抽絲剝繭先嗱，呢個係2021年10月31號嘅年度，係一年嚟㗎。OK，好啦，咁啊嗱，我覺得你幾樣嘢咧，開頭開始睇咧，學睇幾個字先，睇個字。第一，收入，好啦，第二個叫做收入成本、毛利、除稅前盈利、年度盈利。OK，嗱，呢度五樣嘢，我覺得你明白同埋掌握到已經非常非常之好噶啦，好冇吓？咁啊嗱，講下第一個先啦。第一個嗱，間公司係咪都有收入噶？吓，咁啊嗱，睇啲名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你當下自己好似自己咁啊得噶啦，好易明噶吓。嗱，唔好理個單位，當自己咁啫。咩意思啊？咁嗱，你可唔可以理解為咧？總共嘅即係譬如佢收入咧，原來你哋咧29萬1係你嘅年薪嚟，好冇？29萬1係你哋嘅年薪，咁啊好易明啦，係咪？你哋翻工係咪有人工？嗰個人工係咪收入先？嗱，你可以咁樣理解，間公司都係咁嘅啫嚇。好啦，29萬1就所謂嘅增值服務啦。88000蚊就有個叫網絡廣告啦，17萬2就咩金融科技啦。好啦，咁啊加埋埋咧。呢個乜騰訊啊？你當呢個人咧就賺56萬一年。OK，好啦，咁啊生意啊做咗56萬，人工出咗56萬。喂，但係使唔使使錢嘅先？你覺得吓？即係我哋一個人一個公司使唔使錢？咁梗係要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嗱，於是乎佢使錢要使幾多咧？同佢做生意有關嗰啲貨物咧，係要俾31.4萬嘅。OK，好啦，咁你會得出個毛利咧，就係將收入減咗嗰個貨嘅支出咧，就叫毛利啊，英文叫 gross profit。好啦，咁其實一減咧就知道啦，24.5萬。OK，好啦，咁啊可唔可以理解為咧，就係有56萬嘅收入咧，儲到下24.5萬，減咗嗰啲貨物嘅支出之後，好啦，咁但係一間公司淨係貨物支出完未啊？好似未喎，仲有啲咩咧？咁嚇，咁佢有啲咩咧？譬如有啲開支啦嚇，譬如銷售、市場推廣開支啦嚇，一般及行政開支啦。咁呢啲係要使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咁你記得咯，逢係睇親財務報表咧，括號係咩嚟㗎？括號係負數嚟㗎，要減嘅。OK，要減嘅，逢係括號都係負數。好啦，咁你發現咧，呢堆數字係加嘅。咁啊，減翻呢兩個嘅開支之後咧，係咪剩低嗰啲就係佢啲真錢啊？剩低啲啊，好啦，咁於是乎咧，佢就叫佢做咩咧？叫經營盈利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咧呢啲可能都即係再講落去咧，太過複雜啊，唔係咁關我哋事啊，咁啊唔好理佢住啦。咁我哋要理係咩咧？其實簡而言之咧，就係我哋要睇呢一樣嘢。OK，睇呢樣嘢就係睇呢個啦。OK。好啦，就係睇年度呢個叫睇本公司權益持有人嘅盈利。OK，係睇呢一粒。好啦，嗱，記得負數係蝕錢，正數係賺錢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224822就係騰訊一年剩低嘅即係賺嘅錢啊吓。咁啊，哇，喺幾個問題啊？第一吓，賺22.4萬，好唔好啊？咁嗱，上堂或者你分享會其實都知噶啦，係咪？用幾錢賺22.4萬，你先係真相嚟啊嘛，係咪？咁嗱，你呢度有第一樣嘢你要學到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，咦，賺錢就固之然好啦。咁蝕錢嘅公司買唔買得過噶？咦，其實咧唔係蝕錢就話買唔過喎。你要諗諗喎。嗱，如果譬如有個富二富三代咁先算啦。咁啊自己係冇收入，淨係蝕錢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富二代、富三代，佢自己值唔值錢啊？咁啊值錢喎？點解咧？咁
我身家厚，蝕錢怕咩啊？吹咩係咪啊？我個本厚啊嘛，你蝕得個雞碎根本都唔入肉喎，同唔同意嚇？咁如果真係有啲咁嘅公司，其實係咪都有啲投資價值先嚇？咁呢個就關佢身家厚嘅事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身家厚蝕都唔怕嗱，最怕係咩咧？冇身家你又蝕錢，咁啊大唔大劑係呢啲嚇？呢啲公司係真係執笠啦嚇。咁啊當然最好係咩咧？身家又厚，收入又高，咁啊真係 very good 啦嘛，同唔同意嚇？咁啊嗱，於是乎咧呢一個係 profit and loss 嘅 statement 咧就係咁樣睇嘅嚇。好啦，咁啊咁你咩咧？成日都話我哋會有講嗰啲叫做咧聽新聞聽咩成都有講噶啦，係咪有個叫聽到咧叫每股盈利啊？每股盈利。叫 earnings per share，OK，好啦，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有基本同攤薄啦，係咪？見到呢兩粒數，咁其實咧就係攞222710咧呢個數除以 total number of share，即係除以個總股數，咁除出嚟就見到就係呢一個啦，咁啊，咦？每股盈利咧賺23蚊喎，呢個騰訊係咪好似幾 OK 喎？咁但係點計點成咧都要計數嚇。咁啊嗱，呢一個咧係俾一個簡單嘅一個印象俾到大家先，係關於呢個 P&L statement 綜合收益表啊。咁裏邊係睇啲咩㗎嚇？記得括弧咧係負數嚟嘅。括弧係負數嚟嘅，咁裏邊咧其實睇到好多嘢㗎，咁啊嗱往後上堂我都會同大家睇㗎啦嚇，咁啊因為咧收入升定跌好啊？咁梗係升好啦，理論上係咪？開支升定跌好啊？咁梗係跌好啦，係咪？嗱，於是乎第一你會睇到個 trend 嗰個趨勢時升時跌。OK，嗱呢個第一。第二咧係咪都會睇到嗰個 percentage 嘅嚇？即係話譬如每做100蚊生意，我哋用幾錢嘅人工等等，其實有一個 percentage 我哋都可以睇到，咁就知道間公司在好中定還是係在衰之中啊！好啦，咁啊〜我哋上堂再講多啲。今日咧係想透過呢段片俾到大家多少少嘅 concept 啊，關於呢個 P&L 係點睇嘅嚇。咁啊，呢個叫綜合收益表。好啦，咁啊嗱，不過咁綜合收益表有道奇怪嘅喎，奇怪在係咩咧？我打一個好簡單嘅例子俾大家。好啦，嗱譬如我哋即係我哋一個人啦嚇，有100萬嘅收入一年，OK，好啦。咁你供樓啊，可能要供50萬咁先算啦。咁每年供50萬，咁你嗱其他開支唔好理佢啦，就咁收入減供樓開支，係咪有50萬剩喺度啊？同唔同意啊？嗱一個數一減埋，你就見到咦呢個人應該 OK 喎，100萬收入50萬供樓有錢剩係咪？好啦，但係咧冇考慮過一個問題喎。如果嗱嗰100萬咧，年尾先一次過分紅嘅啫 ，OK？ 年尾先一次過分紅，好啦。但係嗰50萬供咧，個個月都要供錢，好啦。於是乎有冇出現一個問題係，咦？縱然你話自己100萬收入嚇，但係中間嗰50萬支出，你個個月都要俾，有冇可能會破產㗎？你哋覺得咧？有冇可能會破產？都有喎，同唔同意先？即係100萬年尾，但係我由1、2、3、4、5、6月，我都要個個月都要供啦，咁錢從何來先？係咪？嗱，所以咧，綜合呢個收益表咧，睇嘢就唔夠全面嘅。咁啊，真真正正要了解到嘅就要睇多啲啊。咁啊，可能睇現金流量表。咁咧，呢個我哋另外一條片再同大家分享。OK，咁嗱，呢一個咧就俾咗一個做生意嘅概念俾到大家。呢間公司究竟何謂好，何謂差？睇啲咩數字，好冇？下一條片咧，繼續留意我哋講下，喂，呢個身家即係資產負債表係啲咩，好冇？咁啊，嗱，轉頭翻嚟繼續同大家講下。